我哋咧就唔會遮住後排嘅觀眾席，我哋可以先上台。好啦，不如我哋我哋嘅現場觀眾打個招呼先，我哋由導演開始啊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坐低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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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姐姐，你遮好，阿姐，多謝你哋今日嚟睇陳同學，歡迎。大家好，我係項少龍嘅二弟，陳奕黃文彪。大家好，秦相李先，陳國邦。大家好，何寶儀、朱格賢。大家好，我係千佑。大家好，我係高士利。好威馬嘅真係。大王。係咩？我呢部戲已經好威馬啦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陸豐。香港項少龍。呢度啊！準備啦喎，A 生，俾腳。點晒啊大佬？好啦，我哋工作人員咧會上去俾紅色衫嘅呢個位女士啦。佢真係講笑好啦，再嚟咧第二個咧就係送出啲特別版。好，咁我哋不如就交俾豬仔同光哥哥。好，準備啦嗱，大家請望你哋嘅右手邊啦呢度啊。好。1、2、3，做翻頭先嘅動作。我唔管啊大佬，我啊大佬，係啊，黐線啊！有拉開筋到你。恭喜你！恭喜晒！我哋嘅創新機特別版。好啦，再嚟咧就係我哋嘅魔高時電影版香港資源，我哋就交俾阿鵬同埋雙兒幫我哋揀。喂，話俾你好啊！話俾你好。講呢個你明就得啦。1、2、3。終於聽得明啊！1、2、3咩啊？多啲啊！就係咁啊！最好係你啊真係。呢個係一個結界。由我哋嘅大王送出北岸樹下邊嘅呢個有少少難度啊，因為我都會整一整先，睇下邊個最快整我，跟住 show 你個手勢。好難玩啊大佬。1、2、3。呢度啊！呢度啊！犀利！好啦，再嚟啦！我哋嘅頭大啲已經擺到好溫和咁樣，就交俾方家富幫我哋揀。好啦，我問好簡單嘅啫，係咯，1、2、3舉手啦，跟住我講，我再問一個問題 ，OK， 好，1、2、3。呢度啊！呢位男士，係起身，好，佢最初啲古人中意標長，你知唔知咕嚕咩？你放低啦。好，又嚟個啦，好靈魂，你又知，嚟咯，1、3。呢度啊，真係呢度啊！你今次啊，我係今次都喺呢度啊！望我哋呢邊定睇前面嘅？好嚟喎，你知唔知骷髏咩啊？我知。講啦。
好，又嚟過啦，一、三，呢度裝嚟呢度啦，今朝係你嘅，係啊，發哥舉手啲人都少聽答唔到，你啊，你啊，你啊，答啊佢呢個骷髏啫啊！我知，骷髏魔法陣。哇！呢個舉手啊！好嚟啊！我好啲個睇，一、二，嚟啊！揀翻呢邊啦，揀呢邊啊！一、二、三。我得。俾你報數啦，你。骷髏咩啊？好難知你問我哋啦，不如。骷髏咩啊？佢唔識㗎啦。你知啦，古老闆。好啦，我唔問啦，呢個交翻俾阿峰啦，你講啦。睇我呢度。好似有啲警察喎，呢遮住我人啫。個。哦，OK，好。咁就問呢個係。1、2、3。喂，成日都望嗰邊嘅你哋。咩啊，盧啊要？我睇到呢邊係快嘅。啊，又呢邊係係快0.幾。呢一紮啦，唔知。呢一紮再舉次好唔好？阻大家少時間。1、2、3。喂，真係快啊！嗌大佬成日睇嗰度嘅啫。唔係，我未問問題。骷髏有幾多條貓須？啱嘅。大寶啊我啊，咁亦都再次咧多謝我哋嘅現場觀眾嘅支持同隨意，咁我哋都俾多次掌聲我哋嘅主創團隊好嘛？好多謝咧佢哋咧幫你出發，跟住好啦，咁我哋咧都要講句。